各位朋友，你哋有冇見過50幾萬嘅漢蘭達啊？嗱，呢台就係當時08年第一批入嚟中國嘅全進口漢蘭達，當時落地真係要50幾萬你先買得到佢噶。部車經歷咗17年歲月嘅洗禮，佢嘅車身油漆已經出現咗暗啞無光同埋好多刮花嘅痕跡，部車嘅機頭亦出現咗嚴重嘅燒機油情況，仲有佢部車嘅底擔已經鬆鬆散散，行起身已經擎拎狂瀾噶啦。咁樣車主非常之愛惜呢台車，叫我哋將佢台車一次過幫佢整備好佢。接下嚟睇下我哋保德團隊點樣將佢台愛車回復翻昔日嘅光彩。入邊嗰個活塞環咧就係舊嘅活塞環嚟嘅，嗱呢個就係新嘅活塞環。肉眼可見咧，舊嘅活塞環口咧已經係闊咗啦，會導致動力下降，同埋會有一定嘅機油咧會傳到燃燒室嗰度，導致燒機油嘅。經過我哋保德團隊數日嚟嘅努力，呢台漢蘭達全車嘅整備已經搞掂啦。佢嘅機頭燒計油，底擔鬆鬆散散，擎拎狂瀾，已經全部俾我哋整好晒啦。特別是呢對車頭大燈，之前係黃冚冚嘅，而家我哋同佢換咗一個燈罩之後，成對眼睛已經係立立令噶啦。仲有佢全車嘅拆件噴漆，我哋都已經全部做好晒啦。外觀啊整到靚靚仔仔，內籠就唔使講嘢啦。幫佢整埋嗰個360全包圍嵌入式地氈，而家真係內內外外都醒神晒啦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哦。